大家好，我係 Stephen Ken 簡先生。你有冇發覺而家呢？大家都覺得做一餐飯呢要花好多嘅時間有時要花1-2個鐘頭。咁而家我話俾你聽，我有個新嘅煮食方法，係3分鐘可以一齊做好3個餸。咁你信唔信呢？嗱，其實呢，我而家其實已經係做咗呢3個餸出嚟㗎啦。就啱啱我用咗部機，部機呢就係你而家身後見到嘅部機佢係會自動個盒個機打開嘅。咁換句話講呢，我而家做咗3個餸呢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，我做咗3個咩餸呢？第一個就係OK， 呢個係米粉鮮蝦雞肉炒米粉 OK。另外一個西蘭花炒雞片 OK。仲有一個非常正嘅餸飯啱啱好嘅麻婆豆腐，真係非常好嘅。佢出嚟嘅時間，因為我擺咗落嚟啦，佢就熱騰騰嘅。依家3個餸我再俾大家睇下 OK。咁其實呢3個餸呢，我只係花咗幾分鐘嘅時間就做到出嚟㗎啦。咁又架機幫你呢，無煙無明火，又環保又健康。食物呢係由你自己去配搭啲材料，只要做好材料放落個機度，佢就自己同你煮㗎啦。咁大家都一啲都唔使麻煩，幾分鐘3個餸就可以話熱騰騰咁上桌面，咁就變咗即刻可以開始開餐食晚飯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對呢部機我叫做先至3有興趣嘅話呢，記得咯喎，點讚留言分享，留低你寶貴嘅意見，話俾我聽，你對呢部機嘅觀感係點樣呢？記得啦，我係 Stephen Ken 簡先生，多謝大家。